每一棟樓下咧都會有呢一個咧飯會所嘅3合1嘅指紋密碼電子鎖啦，包括呢一個收納櫃都係做埋俾你嘅，放一個大嘅中島台喺呢度咧就好舒服噶啦。Hello， 大家好啊！好耐冇出片俾大家睇啦。今日咧帶大家嚟睇一個珠海湖心新城嘅一個樓盤啊。以前俾大家嘅印象咧，湖心新城一般咧都係15,000、16,000起步噶啦。但係今日我帶咗個驚喜俾大家，呢個樓盤咁靚嘅質素，而且係現樓，僅需1萬蚊一房，而且送你全屋嘅家私家電，仲送你珠海唯一一個送你華為系統嘅一個智能家居嘅樓盤啊！咁事不宜遲，我哋上去睇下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先。咁跟住鏡頭嚟望一望，嗱，你睇下我哋種呢啲樹咧已經做好晒啦，呢個園林非常之靚㗎。咁啊，你得閒咧就可以落樓。咁因為我哋每一棟樓下咧都會有呢一個咧飯會所嘅，有8大會所。咁我哋一棟樓下咧就係以書吧為主嘅，休閒度假為主嘅。咁我哋示範單位響4樓，咁我哋有3個示範單位，咁有2房到3房嘅，每一個咧都係送你全屋嘅家私家電。要重複一次先，咁啊，我哋上去望一望。上到嚟呢個示範單位啦，因為咧太過火爆呢個盤，因為講緊1萬蚊一方，仲送你全屋嘅家私家電，仲送你呢個華為智能系統啊，所以咧拍片都要排隊。咁呢一個咧係105平方嘅，陣間再嚟望一望啊。呢一邊嘅話咧就有2個戶型。一個咧就係76平方嘅，呢個咧係做到一個2房，咁啊一個洗手間。咁呢一度咧就88平方嘅，咁等人哋拍完咧，咁我再詳細帶大家嚟睇翻先。哇，終於輪到我哋拍啦！跟住嚟睇下先，呢個咧就105平方，睇下我哋呢個客廳係咪好大啊？咁105平方咧，我哋係做咗3間房嘅，咁我就剝咗1間房，咁呢度咧利用咗呢一間房間咧就做大咗個廳嘅。我屋企都係咁設計，就係非常之舒服。呢隻咧就享受型嚟㗎啦。咁呢度咧交樓時候咧有呢個推拉門。咁有個陽台喺度嘅，咁你都可以好似我哋開發商咁樣咧，做一個風窗。咁如果你想睇下我哋原本咧，就可以睇翻我哋對面啦。對面咧就係我哋呢一個陽台位置，攝影師咧可以係俾大家展示一下嘅。哇！咁呢度咧望出去嘅園林景觀咧就非常之舒服啦，而且係朝南邊嘅。咁我哋嘅廚房呢邊咧就都係做咗少少改動嘅。咁我哋係做咗一個咧半開放式嘅類型啦。咁啊呢一度咧一關起嚟咧就係一個封閉式嘅一個廚房，咁呢個係創意樣板間嚟嘅，咁交樓標準咧陣間都會係展示翻俾大家睇翻。咁我哋做咗一個 U 型設計啦，咁交樓時候咧都係明廚嚟嘅，咁啊係預留咗位置俾你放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你都可以參考下我哋呢個開發商嘅設計。咁有冇覺得好眼熟咧？因為我哋呢個咧同坦洲嗰個中澳嘅春城啦個設計咧係基本上係差唔多嘅，所以咧設計咧都係非常之實用嘅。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呢個洗手間嘅，所見到咧全部都係交樓標準。係啦，接落嚟睇翻房間啦。房間嘅話咧例牌㗎啦，都係用咗呢個飄窗位置做咗一個榻榻米，顯得個細房間就非常之大。咁因為我哋係咧做咗呢個華為嘅智能系統啦，咁所以咧你一入屋咧佢啲燈咧就會係感應翻嘅。咁如果你係嗌小藝同學啦，咁就可以係幫你係控制全屋嘅家私家電咁樣嘅。咁啊主人房咧都係大套間設計，呢度咧就做你攞飄窗台嘅位置做咗呢個梳妝台啦。咁入邊咧就係我哋呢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咁利用率咧就係非常之高嘅。咁交樓嘅時候咧，我哋係會送埋你呢個櫃嘅，即係成排櫃係做翻俾你嘅。咁啊床都幫你做埋晒，咁啊可以放一個 king size 嘅大床。講緊呢一個積咧就係105方，我就話間房個空間都係好大㗎啦。咁啊，除咗個廳咧，呢度 block 咗一間房，咁啊顯得個廳又都係非常之大，有104方嘅感覺。咁接落嚟咧睇埋其他2隻積，有個係76平方同埋88平方嘅，睇下輪到我哋未先。
睇完我哋頭先105平方嘅創意空間咧，咁我哋睇下呢兩隻細嘅，一個係76平方，一個咧係88平方。88咧就多人影啲，因為佢有3間房間。咁76咧就2間房間，但係我都夠用㗎啦，2房1個洗手間，咁好過你住酒店。咁呢度咧講緊80萬左右咧就可以攞低啦，而且咧你所見到咧全部都係交樓標準。我哋睇下佢有乜嘢交俾你先。一入門咧呢個實木防火門啦。3合1嘅指紋密碼電子鎖啦，包括呢一個收納櫃都係做埋俾你嘅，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嘅，而且呢啲櫃咧好貼心啊，開發商做到。咁入邊咧就係我哋呢個弱電錶嘅，咁呢度咧就係放鞋啦，都係夠噶啦2房嚟講嘅話，而且你如果唔夠嘅話，呢度仲有一排嘅空間，你可以整多一排櫃喺度，都係冇問題嘅。接落嚟睇埋我哋呢個餐廳啦。餐廳嘅話放咗個4人台，咁呢個咧餐廳嘅台凳啦送埋俾你。咁交樓嘅時候咧，呢度有個趟門嘅喎，廚房係有個趟門。咁我哋就2房單位咧就預留咗位置俾你放一個單開門嘅冰箱啫。咁但係呢個3件套全部都係交俾你嘅。咁我哋呢個3件套同其他樓盤3件套有啲唔同喎。我哋呢個咧係洗碗機嚟嘅喎，好少開發商係配洗碗機。而且講緊依家係1萬蚊一方咋，廚房係明窗設計，呢個星盤咧都係做埋俾你嘅，吊櫃啊、地櫃啊都係做埋，而且呢啲石咧幾好嘅，廚房嚟講石英石呢度咧斬嘢咧都係好實在嘅，咁而且我哋抽油煙機係華帝，都係非常之出名嘅品牌嚟㗎啦，空間都係非常之實用嘅，可以收納好多嘢嘅。咁後期你就係裝個熱水器啊，放個冰箱啊，就搞掂晒㗎啦。睇翻我哋客廳先，客廳嘅話咧有成3.6米嘅大開間啦，2房嚟講，話唔過非常之正㗎啦。呢度咧個陽台咧有成1.5米啊。呢度咧可以學習我哋開發商咧做一個櫃喺度嘅，放洗衣機喺度洗衫啊、晾衫就呢一度。望出去咧呢個景觀咧就係非常之開揚嘅。對面咧就係我哋商場啦。咁購食嘢啊、衣食住行啊，一站式咧係 OK 冇問題嘅。所見到嘅空調、呢個電視櫃、電視都係做埋俾你，送俾你嘅。sofa 啊，包括呢個茶几啊，都係送埋俾你。包括你見到呢盞燈啊，都係送埋俾你啊。咁2間房間入邊嘅所有嘅空調都係做埋晒㗎，而包埋所有嘅櫃。攝影師可以入去咧展示一下先。每間房間嘅空間咧都係非常之大㗎啦。2房嚟講，可以放到一個1.5米嘅大床啦。咁廁所咧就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所見即所得。五金衛浴啊嗰啲都係做埋晒俾你㗎啦。主人房都有一排大嘅櫃喎。講緊你自己出去做呢啲櫃咧，冇幾萬蚊都做唔到。開發商依家送俾你。咁呢度仲有一個大嘅飄張台喎，270度喎。主人房有咁大嘅空間俾你喎。咁呢度仲可以放一1.8米嘅大床。咁呢個咧就係76平方嘅示範單位，所見就係即所得。咁交樓標準都係呢一個。講緊呢個最平單位1萬蚊一方咋，講緊70零80萬就可以攞低，月供僅需要3000蚊咋。講真，你去住酒店1晚都幾百蚊啦。你上多嚟幾次，1個月可以供1間房啊。而且我哋依家做緊低首期嘅 promo，5萬蚊首期就可以攞低㗎啦。隔離仲有一間係88平方嘅，呢個戶型都係非常之靚嘅，可以望一望先。咁等人哋拍完咧，我哋再拍呢一個。88平方咧，終於嚟到啦，等到個頸都長啊！88平方做到一個咧創意空間嘅。冰箱喺邊度？藏咗喺呢一度。咁佢係做咗一個隱藏門嘅。交樓嘅時候咧，呢度有2縫牆嘅。呢度有推拉門嘅。呢度咧就係交樓標準，頭先展示過啦。呢啲都係創意空間嚟嘅。你都可以咁樣設計，放一個大嘅中島台喺呢度咧，就好舒服噶啦。哇！成個客廳咁樣打咗2縫牆咧，成個廳就非常之大嘅闊落㗎啦。包括我哋呢個陽台，佢又打埋包埋呢個窗嘅話，成個廳加埋嚟，起碼都有40-50個方啊，好舒服。成班朋友喺度開 party、聖誕 party 都冇問題。OK， 入邊有3間房嘅，我哋利用一間房咧，就係做咗一個書房呢個書房設計。你如果係想做其他房間多功能室啦，當呢一度麻雀房又得。呢度咧就係洗手間，唯一不足咧就係得一個洗手間，但係都夠用㗎啦。OK， 睇翻呢一個兒童房先，兒童房都係做一個創意嘅設計，
咁係做咗一個風管機啦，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呢個街景嚟嘅，城景嚟嘅。咁啊主人房都係一個放一個1.8米大床，呢個主人房就比頭先個大好多。咁交樓嘅時候咧，佢係有櫃嘅，做埋俾你嘅。咁你如果唔想要咧，咁啊做一個剝咗佢，做啲其他嘅櫃啦，裝飾下啦。咁講緊呢一個單位咧，88平方，90萬就可以攞低。首付咧就係5萬蚊。講緊呢一度咧，成個屋苑咧，對於我嚟講個印象嚟講就係喺湖心路係已經係非常之優質㗎啦。因為佢仲送呢個全屋家私家電啦。呢個華為嘅智能系統啦，可以 show 俾大家睇下，即係呢做一套咁樣嘅智能系統都成幾萬蚊㗎啦。咁全屋個櫃啦，又幾萬蚊㗎啦。咁所以呢個開發商係非常之捨得，而且佢去港珠澳大橋講緊20分鐘，係咪好方便啊？20分鐘啫喎，佢單價1000蚊一方。咁所以咧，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喺評論區咧留低你嘅信息，或者聯絡我，咁我可以帶你過嚟睇翻我哋呢個現樓準現樓嚟嘅，明年6月份就可以交樓噶啦，帶埋精裝修。有興趣嘅朋友記得聯絡我噶啦，下期見，拜拜。